哇！介紹下新盤先，又嚟到新鴻基嘅西沙高 Park 啦。後邊咧就有個地盤仲未開賣啊，成半個海怡半島嘅嗰個單位啊，都唔知開咩價。咁而家今日帶導演咧嚟埋呢個西沙高 Park 啦，又咁啊上面有超字啊，嗱超你啊！仲有呢個冒險樂園啦。咁我哋行最遠嗰度先啦，好嘛？就係有呢啲足球場睇嘅。見過 Cybertruck 嘅真身未？未見過就要入嚟見下啦，摸下。哇！好大，可以。哇！點樣開門嘅？好神奇，黐線！好大架，揾你揸好唔好？你可以揸喎。同阿伊東馬斯講係膠，你傻咗？覺得點啊？好大！寵物友善嘅公園啊！哇，好多人帶，應該會帶寵物嚟嘅。寵物友善嘅公園，歷奇天地，仲有個滑板喺嗰邊。嗱，呢度樓盤啦。上次星期日係充滿人群啊，而家今日曬到撲街，冇晒人啦。都係入邊有一個婦女喺度玩緊。咁我哋上去2樓睇下啦。呢邊有個兒童場啊，望嚟呢邊啊。哇，有個新鴻基好大嘅足球場、網球場、籃球場，一個流動嘅室內場，下邊仲有個高 SPA 俾你玩。Heatwave 嘅溫度，咁樣就係唔會出街玩嘅咯。咁啊起到咁靚係冇用嘅，因為香港人怕曬，同埋香港越嚟越曬。有條單車徑啊！哇！嗰度有個曬乾咗嘅網球場啦，有個特別嘅場啦，係喎。呢個位都幾好，一次過望到八仙嶺，荃灣淡水湖。我翻去望牛津湖啊！我係喎，好靚喎。呢個 Pack 嘅 Park 咧，我嗰次咧就係喺嗰啲位度夜晚嚟咧，跟住坐喺度7點幾嘅時候坐喺度睇星咯，跟住成個西貢係黑晒咯，跟住我咪話形容呢一個係可能係全香港唯一一個可以睇到星嘅商場咯。你話幾誇張啊？你話真係睇到星嘅夜晚乜都冇噶，咁你想買呢度嘅人咧就要注意啦。咁佢未開價嘅。啲人以為我幫呢個樓盤賣廣告，如果佢8-4萬一個開放式單位，可能我都會考慮下。佢會唔會跌到8-4萬？即係嗰啲1萬蚊尺都啲人點會做開荒牛啊？起碼5000蚊尺啦，5000蚊尺就嚟啊！好啦，再見馬鞍山啦，上面都有架飛機經過，下一次就喺架飛機上面見到我啦，拜拜。旺角 Top， 哇！我都好耐未行過旺角，基本上咧今日係最後一日啦，咁咧就係從來未行過信和，咁而家今日要行下呢個 Top 商場咧，就有啲咁嘅嘢啊。咁以前我係行呢個旺角中心嘅，咁我估唔到原來地鐵站一出咧就係有呢個 Top 嘅路口可以入嚟啊！成個假期都未嚟過個朋友，呢個喺 TK 卡華喎，真係喺旺角都好少嚟喎，真係又發現，直情冇嚟過啊！原來呢個商場咁多玩具嘅，真係好似大鄉里出城，好耐未嚟過千葉屋 Bandai 嘅嘢，秋葉原都可能冇咁多款。哇！我想揾啲 Blue Rock 嘅嘢喎 ，Solo Leveling 喎，而家好興喎，嚟旺角都可以有咁多嘢喎，唔使去秋葉原啦 ，Blue Rock 喎，你個 Top 商場成間鋪都有嘅，搞錯，離譜啊！
哇，同秋葉原嗰個一樣喎，呢個79.9都唔係好貴啫，秋葉原都要1600 yen咁樣，差唔多喎。哇！根本嚟呢個 Top 商場乜都有，同秋葉原啲嘢一樣嘅喂，仲平啲添可能。超抵喎，大佬！呢個就係簡體字講嘅旺中啊，旺角中心。呢個西洋菜街南啦，嚟呢度就係 Top 啦，好開心啊！乜都有。咁啊嚟旺角中心嗰度咧，旺中咧都勾起我好多回憶㗎，都入邊咧係有嘢食啦，咁同埋係啲勁多女人衫賣啦。咁但係如果你同你嘅女朋友嚟咧，佢會係咁行啲女人店咧，係買啲牛仔褲啊，任何嗰啲唔同嘅女人衫啊。咁咧你最好而家可以嚟 Top 呢度咧，就可以睇玩具嘅嘢㗎啦。好貴喎！呢個129，但有豐城侍郎同靈玉喎。呢個449，449減50啊！裝送嘅利芙蓮啊，但係好想抽啊，但係又係太運買咗都運唔到翻去，咁乸貴。但係呢個幾靚，呢個頭先見到啊，樣樣都想要，但係得個擺字啊。咁搞笑啊！呢個旺中有黐卡華抽，同仲有呢個立 BuBu 啊！我之前喺日本抽，成日都唔中啊，100 yen 都唔中。呢個就係5蚊。啲普馬特買股票話 Annie 喺旺中叫咗百味店嘅蒜蓉麵啊，好耐未食過，好沙田好運都未食過。因為估唔到最後一日嚟旺角，居然係行西洋菜街南，真係好少可啊！之前嚟咗咁耐，香港未翻嚟旺角度睇。哇！而家西洋菜街南嘅百老匯入邊係有架車喺度啊，咁型嘅，真係好耐未嚟過，好似大鄉里失城咁，變咗個遊客咁添。永城啊，我銀龍仲喺度，不過好似裝修咗。哇！好，上次嚟香港都冇嚟過旺角富圖華華嗰間鋪咯。哇！原來周街夾公仔機都有立 BuBu抽嘅。真係好難抽到喎！喂，咁多夾公仔機旺角，頂啊！有呢間 Body Shop 仲喺度喎，以為執咗添。2019年之後，好似開心大發現咁喎。我而家去撳機喎，喺邊度有得撳？去匯豐銀行喺邊啊？呢個永隆銀行呢個位，同埋前面有個死牆咯，銀城嗰個牆咯 ，National Geographic。咁啊，如果係學大陸小紅書嘅人嚟呢度啊，應該幾開心啦，都叫有啲嘢行，都唔係好多吉鋪啊，同以前一樣，仲靚咗添嗱。呢啲我都以前都未見過嘅，真係未見過，真係。英國嚟嘅朋友可以睇下啦，仲有 Skechers，咁啲靚車又以前好威咁樣泊喺度，而家唔知去咗邊啦。啊，咁啊記得嚟啊嚇！北辰市68豐澤，哇！前面可以去信和喎，係喎，影信和俾大家睇下先。蜜雪冰城啊，未飲過嘅朋友可以試下，全部都化學嘢。呢度有旺角中心銀行嗰度啦。熙來攘往嘅彌敦道啊，哇！周圍都京東廣告，唔使去倫敦都有嘅倫敦大酒樓啊，咁我繼續向前行，睇下見唔見到信和啦。咁啊，晏晝3點鐘嘅時間咧，條馬路冇乜車嘅，人都仲係好多喎。信和中心，哇！而家入去好多人，哎呦！山飛紅，哇咩？落裝送嘅利服，哇！我最近好想買藍色監獄呢啲牌啊！呢個成個大公仔超正，
川市仲出碟嘅咩？我呢度簡直係立牌世界，有晒 Bulldog 嗰啲咒術迴戰喎，呢度真係立牌地方嘅啫，周圍都立牌，嗰啲立 Bubu 同呢個芝娃娃又係 Chikikiwa 立 Bubu。哇！唔理啦，金田一37冇買，嗱臨買咗本富堅博二嘅37，好多年冇買，原來出咗好耐。耶！同埋呢度咧好多手辦公仔啊，超多啊！咁咧係嗰啲日本嘅 Bulldog 啊，或者係其他嘅都有，咁我都冇買咗好多年啦，亦都冇錢買200幾蚊、300蚊，有啲780蚊。其他嘅都係得個睇字，希望等個仔翻嚟佢自己睇，跟住佢有錢佢自己買咯，我唔買啦，夠皮啦。買頭先買咗2隻 Switch game 添，一隻 Mario Party， 一隻同埋勇者鬥惡龍3啊，已經夠啦，都使咗600幾啊。抗啊，當期都買埋嘢啊，真係頭都暈埋啊！快啲閃啊！快啲閃啊！好多人嚟。好啦，又嚟咗呢度啊！同一個場都嚟咗3次啊，不過今次係夜晚啊，就係好明顯就係搭夜機啊，返去。好。哇！原來呢度仲有個休息室嘅，咁啊淨係瞓嘅啫啊！出邊有條長走廊。哇！暗啲喎。瑞士啊！瑞士山區費啊！